相信大家咧嚟到大灣區睇樓咧，一定有聽講過咧珠海後花園同埋咧珠海最近嘅地方嘅一個地方啊，呢個地方咧就係坦洲啊，俗稱珠海後花園之稱。咁啊嗱，呢一個坦洲呢個地方咧，佢有幾個缺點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城市界面有啲鄉村化嘅啊！你嚟到我哋坦洲咧，即係從珠海呢邊一路開車嚟到我哋坦洲，基本上你喺路上你會睇到有好多摩托車，同埋咧路邊咧有好多電纜，咁咧就會好亂、好雜亂。咁第三個咧就係佢嘅醫療配套，喺坦洲咧佢嘅醫療配套咧係一般般嘅啫啊！咁但係點解咁多人咧都會選擇喺坦洲呢邊買樓呢？原因係只有一個，就係佢非常之近港珠澳大橋。因為喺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呢個人工島口岸，直接咧坐車咧15分鐘就可以去到坦洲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交通嘅便利，而且咧喺坦洲咧90%嘅樓盤咧，基本都係有港澳直通巴士。直接咧返到港九新界㗎啦，所以咧呢個交通配套簡直就係叫做完美啦，係咪？咁啊嗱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話佢嘅醫療配套。雖然坦洲內部嘅醫療配套咧真係咧牙烏嘅啫，但係咧佢個旁邊上涌啊、新香洲啊、前山啊，甚至我哋近住嘅南灣呢附近咧，大約咧就係我哋珠海附近嘅5公里範圍之內。都有呢個三甲醫院，所以咧，如果係有啲咩大病嘅、急病嘅，直接咧開車都係15分鐘就可以去到醫院啦。所以咧，根本上就呢啲問題可以解決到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我哋珠海呢邊咧，你嚟到珠海嚇，因為你嚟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呢邊咧，一定係必須經過珠海。呢個係必經之路，你會感覺我哋珠海嘅城市界面係好新穎嘅，好靚仔嘅。但係咧，我哋珠海咧，從拱北開始講起佢個價位，拱北呢邊咧去到係2萬到3萬嘅一個價位。咁啊，南灣呢邊咧就18000到3萬。咁我哋嘅新香洲咧就係3萬到5萬，上涌咧就起碼咧就去到2萬到3萬一個價位。咁但係我哋坦洲咧只需要8000到1萬左右，咁啊直接咧腰斬一半嘅價錢，所以咧好多香港嘅朋友甚至澳門嘅朋友都會選擇坦洲，因為佢係交通便利，近返香港澳門啊，而且咧港澳嘅朋友係唔需要呢個學區嘅，即係細蚊仔讀書嘅呢啲都唔需要嘅，只不過喺香港呢邊讀書喺澳門讀書 OK 㗎啦。直接咧就解決到你嘅住嘅問題就 OK 啦。咁咧有好多朋友會話，真係嚟到坦洲睇樓之後咧，成個坦洲界面係好亂七八糟。咁我哋俾大家睇一睇咧，我哋咧坦洲咧個 VR 嚇，大概佢會點樣咧？咁大家咧可以睇到我哋嘅 VR 嚇，嗱你可以睇到咧，成個坦洲呢邊嘅城市界面係比起我哋珠海呢邊嘅話咧，係冇咁新穎嘅一個城市界面嘅。因為咧坦洲呢邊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到仲有好多地係開發嘅，而且咧坦洲咧佢唔屬於嗰種係規劃性嘅一種開發啊，所以你會睇到依然係有啲細細地嘅呢個廠房啦，周邊有啲田地啦咁樣嘅，但係咧一啲都唔影響咧你嘅居住舒適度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坦洲咧佢有性價比佢係比起咧，如果係大灣區其他嘅一啲嘅即係3、4線城市嚟講嘅話咧，坦洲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噶啦，嗰個城市界面。咁坦洲咧有冇啲即係商業嘅繁華嘅地方？有嘅嚇，就我哋呢個優越香格里前面嘅呢個優越匯。優越匯咧就可以飲茶啦、行街啦、睇電影啦，呢啲都冇問題。同埋咧，因為坦洲咧係好近我哋珠海嘅，咁你開車咧大概都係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南屏嘅華發商都呢個位置，南屏嘅華發商都喺呢個位置，開車5分鐘可以去得到。所以咧好多咧港澳嘅朋友咧選擇喺近住珠海嘅呢邊嘅坦洲去買樓咧，無非咧就係
我使少少嘅錢，然後咧就可以享受到咧5分鐘之內嘅一個商業，好似南屏嘅華發商都啦、北山嘅文化街啦，去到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，呢啲都係可以咧開車幾分鐘即達㗎啦。嗱，如果咧大家咧想了解坦洲有邊啲樓盤咧係值得買嘅，同埋咧又想了解坦洲而家目前係咩狀況嘅，咁我呢邊咧準備咗一個咧係呢個係100億嘅高清 VR 圖嚇，咁咧可以咧俾你哋去睇下㗎。記得咧 WeChat 2link咯喎。